337尺嘅賣盤，咁呢邊咧廚房就呢個雪櫃、蛋雞放得晒㗎啦。咁呢、個都好擺位啦，呢邊飯煲咁樣切住，呢度有煤氣嘅煮食爐嚟嘅。咁呢邊客飯廳兩邊啦，咁呢度可以再擺個鞋櫃又得。咁呢度個廳好闊落嘅，呢邊可以擺6尺梳化、電視櫃，好舒服。咁都做過企缸啦，原裝咧單棟樓舊樓都係用光啦，咁業主都換過晒，做晒企缸、煤氣熱水爐，係啦，好靚嘅個天花，冇話咩爆啊嗰啲。咁呢邊細房啦，細房呢邊基本可以放翻3、6尺床啦。望出去咧，其實就望翻樓下停車場啦。就景觀就遜色少少啦，但係望咧出去都歐型嘅。呢邊斜係向南嘅，西南景咯，望翻。咁另外呢邊房咧，咁佢賣點就對流窗啦。呢邊又係呢邊可以做主人房啦。咁呢度就基本4、6尺床放得晒啦。咁或者可以做環套幕又得。咁呢邊就另一隻窗，呢度可以做咗個晾衫位。咁依家就好早啦，8點鐘啊，咁有啲雀仔聲啊。